我呢個角色係創真非常之順利嘅，語言動態、行為思想差唔多抹晒我自己嘅嘢咁滯嘅。秋生咧，因為拍呢部戲咧，都練咗成年詠春，日日埋裝。咁秋生做呢套戲咧都好辛苦嘅，點解咧？本來練嘅大聖嘅怪係大開大埋，突然間要幼細咁修練，咁對佢嚟講係一個比較困難。曾志偉對啊黃秋生嗰場打咗10幾個鐘頭，冇用替身，打得好精彩。志偉要講啦，呢啲五短身材咁鬼好打。武師嗰場就真係辛苦啦，上上落落揸住一獅由頭打到尾。嗰場好難爬，仲要爬上莊度一路行一路喐，比我想象中順利。阿洪師傅同我打語氣，打完之後兩個攬住喺度跳下跳下，好似嗰陣時嘅感覺，覺得好似自己13歲啊！10號風球出街同朋友喺度玩打交啊！咁開心做乜嘢啊？咁鬼辛苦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場戲嘅加插反派洪欣欣打嘅鐵鈎，葉問師傅就赤手空拳去打，咁啊中間又加插棍啦。見到黃秋生打到好似真係一個大師嘅風範，嗰個氣勢嚟㗎。